作為一個釣魚佬，識整船係好正常噶。嚟啊！啱啱唔方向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漁人推介頻道，我係阿火。呢個時間日潛打魚差唔多收季，係時候執定啲架撐準備釣魚啦。阿火舊嗰部頂流機差唔多玩咗5年，而家都係時候退役咯。趁呢排得閒啲，阿火都準備裝部海柏 P90 頂流機玩下。想容易啲拆部機落嚟，加個快插板咧就方便啲。有時打風落雨，拆咗部頂流機收起佢，咁安全好多啦。今次裝嘅時候會加多個旋轉支架，平時部頂流機就收喺船入面，用嘅時候先轉部機出去，咁樣泊船就方便啲。阿火隻船就22尺，用呢部24伏嘅頂流機就夠晒啦。開箱啊！咦，幾好喎！跟機有2個車葉，放一個喺船度做士啤咁啱啦。咦，依個遙控上面有顯示器喎，咁樣操作起上嚟就方便好多。呢個快插，佢呢個嘢成個盤轉噶嘛。嗱，佢有幾個恤㗎？45度一個角度咯，即係我哋喺大船度要轉呢個大窿，再加4個細窿，即係呢塊板嗰4個窿，加呢個大窿。呢大概咁多度噶嘛？呢個嚿係咯，但係你要插支棍要插落水噶喎，所以咪轉出去嗰陣時咪插落水咯。我喺側邊啊，係啊，側邊咯，一轉到嚟呢度嗰剎那就，喺側邊轉，或者轉咗個45度角咁咯。哦，都夠晒落喎。係啊，大家喺裝之前最好係度清楚，如果要翻手再裝咁就好麻煩噶啦。阿火喺買船嘅時候就預咗個位裝頂流機，所以個旋轉支架就咁裝喺3個位上面就得啦。咁樣裝起上嚟就簡單好多。我哋就變咗就第時唔使突咗塊膠板出嚟，個好處就係，即係就算我哋打魚都唔使突個板出嚟，就淨係平時用嗰陣時先至轉咗佢咯，咁冇咁容易撞到隔離船咯，嗰塊板貼到盡裝咯。好，就咁咯，嚟啊！個旋轉支架下底有個細正方板，原本就應該放喺甲板底嘅，不過火裝頂流機個位就封死咗，咁就只能夠擺喺上面啦。呢個快拆咗好多機型都啱用，將塊轉接板收喺機底，個座就收喺旋轉支架上面，喺個底下面加多塊膠墊做防震，咁部頂流機裝上去就會實好多啦。個旋轉板下底螺絲咧就唔可以突出嚟，如果啲螺絲太長，轉嘅時候就會刮到船邊噶啦，所以突出嚟嘅螺絲要用磨機磨咗佢。跟住咧，呢個呢度，呢個呢度，呢一條係咯，卡度唔係師公姐，真係就咗螺絲，得，係嘛？咁樣壓落去，係咯。哇！似啦，開始似樣啦，似樣啦，似樣啦，可以可以釣魚啊！喂，平時應該褪出去係嘛？咁樣平時就係咁樣，懟落去㗎啦。收埋就咁嘅，收埋咪嗱，收埋咪咁咯。收埋就咁咯。作為一個釣魚佬，識整船係好正常噶。嚟啊！啱啱唔方向。咁樣戳下戳。得啦，實啦。好掂啊！亮燈儀式唔亮燈，咁邪我？咦，奇怪啦，裝完唔着燈嘅，唔通有咩地方裝錯咗？26伏有啊，有啊，即係有電到呢度咯。咦，唔係喎，開機好似要將個遙控器拍埋主機度嘅喎。嗱，裝機之前唔睇說明書係咪衰咧？仲有。有電啦！有電到啦！要拍住啊！唔係啊，呢個位啊，佢冇掣㗎。我見到 Stephen 好似係都係咁樣着㗎。咁樣啊？咪就係啱埋咁着咯。
哦， setting pairing。你有冇選擇工作模式啊？哇，好叻啊我！咁你有冇揾到 GPS 啊？揾到啊！有冇啊？揾到啊！咁你就可以開始試用㗎啦。可以試用噶啦，我哋可以試掉啦，係嘛？好彩有成班朋友仔幫手啫，用咗3個鐘頭，終於裝好晒部機啦。我未開到盡喎，最盡10啊，係啊，唔係10速啊。你睇下嗰個海圖機幾攞咪知咯。2.8 落啊！我攞嚟拖膠魚咪啱咯，呢個速度。依部頂流機推到盡行到3落，得閒用佢嚟拖下咖喱，油都慳翻好多啊！依部海拍仲有個好處，用佢定咗位之後，可以用個遙控器撳前撳後，慢慢沿住啲位嚟吊，咁就方便好多啦。好淺㗎嘛，好淺㗎咋？講緊都係2米水、1米水嘅就埋邊。點講㗎？你嗰個呃你啊？真定假啊？呢條唔係魚嚟㗎。擺拍㗎你係嘛？係咯。你冇兩個冇運㗎喎。係咯。魚啊！你似擺拍喎師兄，夜潛都冇見喎。點解你會釣到嘅？嚇？係咁咯。嚇？點解嘅？真定假？我呢度有一成斤重，我睇手下。係啊，知道。真係㗎？咁叻嘅你，有冇人幫我鬧喎？我嚟，佢都晒好重喎。包包。知我咩料啦？唔係薯條，最有料啊唔，Sam 啊！係薯條啊！堅料唔係薯條。包包。哇！真係唔關我事啊！我隻船叫啊！咗你唔好周圍拍物㗎啦！唉，你又唔聽講嘅，唔聽話啊！冇咩好講，一個人玩晒。話攬得晒。哇，攬住咋，冇攬住啫，攬住啫，攬住啫。好危險啊！呢隻。呢邊好難喂，撈喎。你去咪又係嗰條友，呢個大隻啲添喎。哇！喂！捉，又係嗰度有。冇事。喂，阿正專登阿哥喺嗰度啊！阿哥喺你後邊。good size 呢度，擺落呢度，擺落呢度啊！吹佢甩咗就賴你㗎啦，仲喺度㗎嘛？喺度。包好危險啊！哦，真係危險啊！因為佢打橫攬啊，見到佢。哎呦，大尾友啊！咦，帶話喎呢支嘢，一下，唔係呢個位。哎，得，應該誒插落個呢個位，個圖都要。係啊，呢個位。哎，掂啊！哦，搞掂。用頂流機 fit 油啊，真係方便好多。至少揸船嗰個都有得釣下啊嘛。揸隻船出去同朋友釣魚，自己冇得玩咁好慘。講下，朋友仔又中啦。好大隻喂！哇！佢呢個位噴，你唔好驚啦，你一揭就冇咗㗎啦。哇！都大隻喎，整體都大隻喎。死啦！死啊正！我真係中喎！點算啊？我收唔收好啊？唔好賴低我啊！我收，賴低我！我收就嗱，你唔好搞我啦，你唔好搞啦，喂，你自己釣啊，你唔好理我，都冇。你唔好理我啦。我整甩佢，我整甩佢。冇啊！中咗先啦！我整甩佢。冇。我要陪阿正整甩佢。一殼眼淚。哇！我唔要啫。哇！佢要正喎，打橫。
咁啊有機會啦，係乜嘢？哦，我真係唔想啊，正哦，求下你。 O K 喎，又喺深水喎。係啊，好深添啊呢只。快啲去嗰邊啦，已經抌咗啦，我即刻哇飆尿啊！係咪㗎？魚嚟㗎嘛？哦，嗰啲大尾友好小氣啊！唔好講嘢啊！講嘢啊！唔好講嘢啊！大尾友好小氣啊！唔係你㗎，屌！嚇，咩嚟㗎？唔乸係啊！得㗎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唔係啊，嚿蛇㗎，即使怕啦，唔怕啦！唔要啊！我唔要啊！我唔要，過埋呢度啦！你唔好再咁樣嚇我啦！哇！小心小心！玩咗半日，部機都冇甩個位，第一次用佢就開齋釣到魚，唔錯唔錯。如果大家對個旋轉支架或者頂流機有興趣的話呢，可以打以下電話問下。買機嘅時候提供優惠碼 FishFunHK 可以獲得贈品一份。我哋今集就講到嚟呢度，下集翻嚟見，拜拜。